真係隻燒好靚喎！你影個師傅開咯你。好。哇！好靚啊，好靚！你食咩啫？哇！豬踭肉，你等等啊！我食飯師傅斬俾你啦。啊，係你等等啦。哇！咗係嘛？同埋啲先男仔呢啲咧，死啦！幾嚿？可以幾多？半斤切埋，掂。收到。四萬一㗎，一邊啊，係啊，200蚊啊，係啊。你呢度就70蚊，減埋燒肉102蚊一斤。你呢度102蚊減埋，唔係70蚊。收到，係70啊！豬脷有咗，手香底70啊！碟雞整得未啊？拎佢整得未啊？啲雞啊，嗰碟雞啊，嗰盤雞啊，哦，拎出入去係嘛？唔同你講。蒸緊啊！哦，蒸緊得啊！半皮瘦叉燒1條，應該係100蚊到咯。切唔切啊？切。好啦，準啦，100蚊，切埋佢，掂。到你呢嚿啦，呢隻102蚊斤咋？愛幾多？2條筋斬唔斬？斬埋。收到。係100蚊嘅。100蚊嘅，多謝晒。你係斬埋嘅，呢度就180蚊。肥叉就另計，斬埋嘅。180，仲有肥叉嘅。呢條啊，咁就唔好交你啦，咁靚叉燒，真係勉強係冇幸福，咁靚叉燒今日，呢度就102蚊，全部就300蚊。喂，師兄中埋分開跟埋啊！你俾老闆。130蚊，130啊！50啊，切唔切啊？要唔要少開汁啊？
下邊俾老闆啦。50啊！肥唔細，呢嚿啦，呢嚿靚啦，好食啊呢嚿，120蚊啦。都夠你食啦！你係咪咁100蚊啊？120蚊啊！冇得講㗎呢啲，你要唔要啫？送㗎啦，得個咪，你唔要我唔要，要唔要執先問埋你。好。香冇係咪？係咪唔夠？40蚊。早幾廿年已經蘋果第2版竹稱啦。